Jenny 要2號、11號。我要3號、2號。贏過嘅買有4隻，1、2、7、11，超越名區，即係黃寶嚟。黃寶嚟今日好似唔係幾好運氣嘅真係。伍兆全要2號、5號，嗰隻3號咧就係新馬初出，佢叫做富耀西徑。2號、3號、11號嗰啲都幾好啊，即係我覺得啊。我要3號、2號啦。5號仔咧就叫標之星河，另外一隻標之什麼什麼啊？俾個田泰安跑咗第3名係嘛？10號咧就肥仔精神，10號而家18倍，黃寶嚟咧就7倍，11號上將咧就係跑第3嘅副頸位，伍兆全要2號、5號，我要3號、2號。3號啊，呢隻金城江啊，新馬初出，有咩啊？黎集跟前贏1個半馬位，即係試閘成績好咁解啦。同埋新馬初出好多飛，加埋咧就係過關。4號仔神居武士就報文，4號仔31倍，隔晚現場74倍。哇！點解報文而家騎啲咁冷門嘅？5號仔咧就係叫標之星河，而家影住呢隻標之星河就蔡明少，初跑泥地上將梁家俊跑第5嘅，梁家俊而家跑隻肥仔精神，10號仔18倍，就叫標之星河。6號咧就係星火燎原，好勁喎呢隻馬，1個第1 4個第2喎。2個落地，上將報文3.2大二本跑第5，而家俾呢個艾少禮騎。即係好啲表現，真係前3係唔出奇喎，真係。上次前3得3隻啊，2、7、11，好散啊啲馬，即係因為近績好咁樣，賽績就未必好。例如隻11號啊。本路程最叻第4，上次就近績就第3咁樣。3號呢隻叫富耀西徑，2號呢個位置就似樣啦，係咪？3號仔個位置咁熱門，咁多飛嘅2.0咁多嘅。Michael 要52，要標之星河同埋2號。運來勇士隻馬咧有齊所有參數嘅，曾勝同程上將前3，檔位又靚咁樣，4檔。5號標之星河，9號紅色衫太行美景，隔晚27倍，現場53倍。我諗11號出到閘就大頭㗎喇，11號啊，佢就叫超越名區。本路程咧就係跑過2次，1個落第，1個第4。Jenny 要2號、11號，即係要運來勇士同埋黃寶嚟啊，同埋超越名區。然後個3號擺尾，我就要3號、2號，佢都有啊，一頭一尾。入閘同佢撞一撞添，真係。2號運來勇士入4檔啊，幾好檔啊。4號神居武士大冷門嚟嘅12檔。8號多姿多彩6檔楊明倫。3號啊，呢隻新馬初出好多飛，呢個扶搖西徑。
而家5號有6格，位置6格，即係話咧2號、3號、5號有飛。入去啦，5號啦，標之星河。1號就花果猴王最後入閘。係花果猴王。全部馬匹準備，妥當7場賽事，4班1000嘅泥地短途賽。第2站射3準備。都係未得，等埋隻花果猴王。仲有隻馬尾有啲扭計啊！褪翻出嚟嗰隻喎。處理緊入閘，仲係隻花果猴王。好啦，都順利埋，隨時起步。好啦，黃旗舉。好，你就開閘嘅時候，前面快閘嘅馬運來勇士啊，扶搖西徑響第2位啊，埋邊有超越名區啦，外邊就多彩多姿啊，第5位就5福星啊，再後邊紅衫仲有太行美景啦，外邊呢黃黑格仔衫就花果猴王啊，紫色衫咁啊肥仔精神啊，後邊4匹馬啦，有標之星河啦，淺藍衫尾3位置係嗰隻星火燎原啊，暫時殿後一隊呢，分別有日日獎啦同埋神居武士嚟噶，好啦，過晒呢個800米啦，前面放嘅馬匹呢，外邊啊多彩多姿啊，埋邊啊運來勇士啊。落後個零3位，第3位仲有扶搖西景啦，埋邊第4超越名區啊，第5位中間呢，淺藍嗰隻就5福星啊，紅衫太行美景啦，等入邊有標之星河啊，中間就花果猴王啊，揈出去外邊有肥仔精神後啲嘅馬啦，星火燎原神居武士咁啊包咗落咩日日獎嚟噶，好啦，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透出嘅馬就係多彩多姿啊，見到扶搖西景開始沿住中檔推進啊，坐喺入邊位置仲有運來勇士啊，後多層標之星河亦都上緊嚟，最出仲有花果猴王，中間5福星。最後100米到啦，透出嘅馬係扶搖西徑，將後邊嘅對手掟甩咗，一出即勝啊！跑第2名係標之星河啊，第3名。好啦，所以呢個夾萬大熱啦，加埋呢個新馬初出多飛啊，咁呢個參數嚟嘅，呢個係獨立嘅參數嚟嘅，係有個取勝率嘅。金城江個黃寶妮都跑得幾好噶啦，即係沿途都喺前3名，後來即係。俾阿金城江過咗之後就好似散咗咁啫嘛。5號咧就叫標之星河，蔡明少。上次梁家俊跑第5就初跑泥地，都幾好啊。佢1號仔花果猴王贏咗隻8號多姿多彩，多姿多彩喺前邊喎，一路喺前邊。金城江今日威啦，贏3場。好少有機會贏3場喎，真係。馬名咧就叫做扶搖西徑，隔晚5倍，現場得2倍。好啦，黃寶妮11號都幾勇啊，即係但係俾3號一頂住咗，賣唔到欄。佢都好斯文噶啦，即係佢都望一望下佢先啊，咁然後先再去啦。咁而家2號運來勇士。頭嗰段就跑得幾好，卒之就唔多掂。8號喺外邊叫做多姿多彩，又係頭段跑得幾好，最後又唔多掂。咁啊，而家呢個金城江隻馬扶搖西徑喺第3位，黃寶妮超越名區上將跑第3嘅，原班人馬而家喺第4、第5咁樣。轉正直路都仍然係呢2隻好似好得咁啊！即係金城江一衝上嚟都冇得跑，係咪？咁而家睇後邊啲猴王啊，嗰隻12號嘅5福星啊，5號嘅標之星河啊，咁啲上嚟冚晒呢啲8號仔啦。但係呢個3號好似真係超啲咁多喎，3號、5號。196蚊，好多貼士呢個即係嗰啲馬會嗰啲貼士好中意貼5號啊。隔晚大熱門係3號，上次前3名係2號、7號、11號。
初出有飛係3號。睇下2重彩、3重彩點樣分啊，都幾好啊！啲190幾蚊 Q 有35蚊 win 都幾好。夾晚第2盤又贏一場啦，不過第3場已經勝出。2103蚊3重彩。我睇下呢個金城江啦，新馬初出，好似好有信心咁啊！姚本輝贏咗2場啦，沿途走位都幾醒目呢個金城江。超越名區放唔出就好難跑啊！隔晚5.1倍，現場3點幾倍，曾經去到2點幾倍嘅曾經。後來俾隻運來勇士又吸咗啲飛去咁樣。睇一鍵重溫你就知道最後派彩啊，最後賠率。而家都未 final 嘅話，而家即係個電腦喺度 update 緊啊。姚本輝拍呢個金城江，贏2場啦，人騎練合作好啊！